咁我哋又睇下係從顏色方面佢係一個蜜桃粉紅色喎。咁我哋點解佢粉紅色咧？佢粉紅色咧，佢就有一個顏色係帶住一啲活力之中，佢就有一啲可愛喎。佢點解可愛？佢率直咯。呢種吸引力咧，真係莫名其妙嘅。男嘅、女嘅，我哋一諗起粉紅色，係咪諗起愛情啊？係咪諗起好甜蜜啊？所以佢永遠都唔會悶嘅。佢好有趣味，好懂得互動，而且記住，所有每一次嘅活動咧，都係好有創意同埋新鮮感，絕對唔單調嘅。所以 Phoebe 咧，佢衝破傳統，帶出主動，做所有嘅嘢咧，都會好有一啲突出，好有氛圍嘅，係嘛？咁啊好開心啦！咁咧我絕對唔會話冷淡到另外一方面啦，因為 Phoebe 好怕悶嘅，係嘛？好啦，咁我呢個蜜桃粉紅色咧，亦都係啦，佢個做嘢咧感覺啦，所有嘢咧都係快嘅，係啦，好跳脱嘅。係嘛？咁我哋咧就盡量，如果遇到另外一半係呢個粉紅色我哋嘅 Phoebe 啊，記得咯喎，我哋好好咁享受我哋同你一齊嘅嗰種一啲新鮮感同埋一啲樂趣，佢每一次咧都能夠帶俾你驚喜嘅喎。好啦。冇錯啦，就到你咯喎，就係 Mumu 啦。咁 Mumu 嘅朋友咧，我哋話佢係一個喺思想型嘅、學習型嘅個性能量寶寶。咁咧，佢每樣嘢咧都係叫點啊？咁多個性能量寶寶當中咧，佢係最細心嘅。咁如果你身邊嘅另外一半咧係Mumu 嘅時候咧，咁你就要特別留意啦。你會發覺 Mumu 佢好需要一種愛嘅包圍嘅，男嘅、女嘅 Mumu 呢個 Mumu 都係一樣，佢好特別需要一種穩定性、安全感，佢好需要一種愛嘅一種包圍，佢就好似咧呢個植物一樣，佢不斷咁去探索、去追求。點解要探索啊？因為佢要揾到佢嘅安全感。好啦，咁我哋咧要明白，佢會Mumu 嘅朋友，男士女士都好，男士佢會不斷咁樣問，係咪我做得唔夠咧？係咪我喺呢個愛情方面咧對對方唔好咧？女士更加可愛啦，佢會買晒市面上所有嘅關於愛情嘅書，因為佢準備要談一場轟轟烈烈嘅愛情啊！佢搜集所有嘅資料，佢喺網上面不斷咁去揾，去學習如何與另外一半相處啊，點樣可以揾到你嘅 Mr. White 啊？OK，女士嘅 Mumu 咧，佢係好希望學習，透過佢嘅學習認知咧，去完成一件事。所以感情度咧，佢係好付出嘅。你記住，Mumu 嘅男士或者女士都係好希望能夠維持到或者好渴望、好想追求到喺世界上面一個最完好、我哋叫做最穩健嘅一個感情嘅。問題嚟啦，有冇100%我哋叫做 guarantee 嘅，即係保證嗰個愛情㗎？冇㗎喎，係嘛？所以咧，我哋話學到老係啦，咁咧就幾時咧都係喺度學習嘅。所以咧，Mumu 咧，你會發覺佢係慢熱啦，佢樣嘢咧，佢唔會好快脆打開佢自己，因為佢唔知佢自己係咪做得唔夠好啊，係嘛？喺個感情嗰度咧，佢係比較睇得特別之着重嘅。着重喺邊啊？多啲陪伴，俾一啲安全感我哋另外一半 Mumu 嘅朋友，咁你會發覺咧特別之比較，我哋叫黐人啊，即係連黐埋一齊啊，係啦，我哋話孖公仔啊，係嘛？咁咧就 Mumu 咧，佢特別咧係會希望嗰種渴求嗰種婚姻啦、感情啦，哪怕係拍拖啦，嗰種安全感。係啦，咁樣我哋咧一定要明白佢嘅用意，俾到安全感 Mumu 嘅時候咧，其實佢真係你會收穫到一個好
我哋叫好貼心、好細緻。佢會不斷咁，如果佢知道你中意食蛋糕，佢就走去學做蛋糕喎，係嘛？佢知道幾時去旅行咧，佢會鋪排成個行程，好細節喎。係咪好多男士都做唔到啊？Momo 佢就真係做得到喎，佢編排得好好，好細心。佢希望可以同另外一半可以有一個100%唔會有任何差錯，咁個過程裡面咧都鋪排得非常之細緻嘅一個旅行喎，係嘛？從呢啲小事咧，你就會睇到Momo 咧真係一個非常之對愛情執着同埋細心嘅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喎，係嘛？好啦，咁我哋又睇下呢個叫綠抹茶嘅綠色嘅我哋嘅 Momo，OK，佢點樣㗎？呢個顏色咧係特別之好似一棵植物一樣安靜得嚟，佢會比較點啊？唔張揚，比較咧低調嘅。係啦，佢需要咧係穩定啦、陽光、水分啦，跟住佢記住喎。慢慢睇住呢兩個字，係慢慢咁成長，所以咧細水長流嘅愛情咧，就係當你揾到另外一半係 Momo 嘅朋友啦。佢呢個個性能量寶寶，你同佢相處嘅時候咧，佢唔係會俾你一啲刺激，佢係俾你一種咧，大家一種一步一步一步。互相了解、互相學習、互相去進步嘅一種感覺，嗰種穩定、安全同埋慢慢培養出嚟，就好似一棵植物咁樣樣，係嘛？經過陽光、水分、空氣，跟住咧佢產生嗰種好微妙嘅愛情光合作用啊，係嘛？跟住咧佢就會慢慢兩個細水長流啊！呢種感覺咧係令到 Momo 嘅個性能量寶寶咧係充滿安心，同埋咧，佢會覺得，你終於揾到一個可以長相廝守嘅另外一半啊，係嘛？唔浮誇，好紮實嘅一種感覺只要咧重視多一點嘅陪伴穩定性咧，咁我哋同 Momo 咧就可以一齊成長喎，好嗎？咁啊，恭喜你啦！如果你揾到咧，好似 Momo 嘅個性能量寶寶嘅話咧，男嘅女嘅都係好貼心嘅喎。好，冇錯，又到 Boo 啦。Boo 咧係一個探索自由自在嘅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喎。之前講過，佢目標明確，非常之清晰嘅喎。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需要啲乜嘢？佢需要嘅愛情就係兩個字：空間。空間同埋自由嘅空間，係咪啦？冇錯啦，佢內心世界咧都係冇邊際嘅。佢對任何身邊嘅朋友咧都係一種好包容性。你唔好打擾我，我亦都唔會打擾你喎，係咪好有趣啊？所以咧佢自由奔放咁咧你識到一 Boo 嘅朋友咧，你有陣時好懷疑㗎。咦，我當初識你嘅時候，大家都好似好親密喎，突然之間你好似唔理我咁嘅，佢唔係唔理你，而係佢唔想大家咧破壞嗰個空間感啊，明唔明白？好特別嘅，所以咧你如果有一種大家係好中意自由自在，好嚮往咧一個自己我叫 me time 嘅朋友咧，如果你揾到另外一半係 Boo 個性能量寶寶咧，咁我恭喜你啦！佢絕對唔會打擾你，因為佢都唔想你打擾佢。OK 咁咧佢好包容啦。咁佢唔能佢揾到嘅佢諗嘅一件事，你記住一樣嘢，就係佢嘅目標方向係好清晰嘅。代表咩啊？佢好知道自己做緊乜嘢㗎。佢唔係咧飄嚟飄去嘅，佢係好穩定嘅一個個性能量寶寶。OK，但係咧佢最唔中意就係另外一半，記住啦，唔好踩到呢個地雷啦。就係你逼佢，你一逼佢咧，佢就好大反應啦。你做咩逼我？你越逼佢咧，你就會發覺好有趣嘅。咁我哋有如果有女士們係 Boo 個性能量寶寶咧，我哋曾經接觸過咧，你逼佢，喂，快啲啦，出門口快啲啦，點點啦，終於佢就漏咗呢樣，就賴低嗰樣，好經常性都會發生嘅喎，係嘛？點解會咁啊？因為佢唔逼得，唔催得，
OK，佢係好自然咁發展嘅所有嘅嘢，包括喺感情上面，佢都係好隨意嘅，佢唔會張揚，亦都唔中意浮誇嘅喎，係嘛？自由自在嘅。咁我哋話Bobo 佢好特別嘅，記住 Bobo 唔係一個拜金，亦都唔係話佢喺愛情方面咧，尤其是兼容性最大嘅，我哋話俾你聽。咩兼容性啊？即係無論你乜嘢嘅長相、乜嘢嘅身形、乜嘢嘅家庭背景、你乜嘢嘅財富，或者你嘅社會地位，喺 Bobo 眼中都唔係最重要嘅，因為咧佢唔睇呢樣嘢嘅，佢話俾你聽自由自在係啦，我中意咪中意咯，我認定咗你，你係我另外一半嘅時候咧，佢就係咁噶啦。佢會唔會理人哋點睇啊？佢唔會理人哋點睇啊！係啊，好得意嘅嗱，好多時 Bobo 咧都係叫俾愛其他人咧去中意佢嘅，就唔係佢主動去中意人哋嘅。呢一點你要留意啦。如果你另外一半係 Bobo 嘅時候，你會發覺，咦係喎，都係我去追佢嘅喎，係嘛？點解啦？因為 Bobo 咧好少去追人多數咧人哋去追Bobo，因為 Bobo 佢天生有一種咧唔張揚，但係咧佢好穩定嘅一種吸引力喺裏面嘅喎。咁我哋睇下呢一種叫泥土嘅棕色啦，係咪好實在啊？俾人嘅感覺咧好穩定嘅，係嘛？所以點解呢個泥土棕色咧佢唔係嗰種好獵黐人嘅，佢自由自在。但係咧，大家喺一個泥土中間，係咪大家天啦、水啦、地啦，所有嘅各方面四方八面嘅咧，我哋叫做都好希望咧喺呢一個泥土上面咧，可以孕育萬物喎，係嘛？所以咧，大家都好需要我哋呢一個泥土。我哋嘅一種感覺嚟嘅，Bobo 咧，佢真真正正咧，唔係一啲轟轟烈烈，而係一種咧親密啦，有保存住一啲自由啦、自我啦嗰種愛情，唔做作噶，可以愛，可以陪伴，但係你唔可以逼佢，你唔可以干擾到佢嘅世界，因為喺 Bobo 嘅最珍貴嘅地方咧，就係佢係一種咧經常性你會感覺佢未必喺你身邊，但係你會感覺到佢永遠都係最安靜、最堅實支持你嘅最有動力嘅另外一半。呢一種感覺係咪好難得啊？所以啦，咁多位朋友，如果你另外一半咧係 Bobo 嘅時候咧，我恭喜你啦。咁咧，你會發覺咧，佢會包容你，同時間佢會包容你嘅家庭，甚至乎包容咗你整個家族啊！好唔好啊？好啊，幾好啊！咁今日咧，我哋講咗咧咁多幾位嘅能量寶寶啦，係嘛？咁嚟緊咧，我哋仲有好有5位嘅能量寶寶，我哋仲未講落去嘅喎。咁咧，我哋咧喺下一次嘅見面嘅時候咧，我哋又同樣咧深入咁講埋其他嘅個性能量寶寶喺愛情方面嘅情況係點啊？好啦，咁咧就大家有冇免費去 download 咗我哋嘅iBooming 嘅 APP 咧？咁要留意喎，咁裡面咧我哋都會咧每一日咧俾翻一啲提示大家啦，喺個人嘅能量方面嘅提示啦。咁每日咧我哋喺愛情啦同埋事業啦各方面啦去話翻俾你聽，亦都透過孫子兵法咧話俾大家聽咧每一日嘅行事嘅建議嘅喎。點樣能夠提升你嘅能量呢？我哋亦都俾一啲今日你適合嘅花朵啦、蔬菜啦，同埋一啲令到你嘅身心靈好療愈嘅音樂咧俾翻你聽，咁令到咧你嘅能量從而提升咧，嗰日咧就特別之精神啦，係嘛？好啦，咁留意啦，咁咧就我哋嘅 APP 咧係免費下載嘅。好，咁未 download 嘅朋友咧，盡快咧，我哋咧就 download 咗佢。咁經常咧了解住自己，係啦。希望咁多位朋友都嚟緊嘅日子咧，都可以善用我哋嘅 iBooming 免費提供嘅 APP。咁亦都可以咧透過裡面嘅 iMatches 咧去去選購我哋屬於需要嘅一啲詳細嘅報告啊，好嘛？好啦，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再見面啦。好多謝晒你，拜拜。